喂，好，大家好，咁就嚟到今日啦，最後一日就諗住拍條即係 final reminder 啦，就即係俾大家即係聽日考之前咧，就好快可能望一望啦。咁你可以應該我估會擺上 YouTube 嚟嘅，咁你就即係較兩倍速咁樣睇啦。咁你就係啦，好快 go through 一次啦。咁其實就我會 go through 就係 core 嗰12個 topic 同埋2個 elective in cam and cam 嘅即係比較重要少少嘅部分啦。咁就唔可能 go through 得晒每個 detail 啦。咁但係就希望重點少少嘅嘢咧，我就即係講一次先啦。咁同埋睇下會唔會咁啱聽日出嘅嘢可能會寫得中少少咁樣，咁就會比較着數啲咯。咁或者如果你溫得熟嘅，你都可以大概好快立一立，咁就睇下可能會唔會邊啲位可能溫漏咗喎咁樣，咁其實都可以用嚟做參考就睇翻咁樣。係啦，咁就我頭嗰度我會講咗就係 core 嘅 topic 先啦。咁就係Planet Earth 嗰度開始啦。咁就第一個 core topic 啦，Planet Earth。咁呢度咧，其實就的確個內容上係比較少嘅，咁但係就有少少嘢想講翻啫。咁首先咧就係話呢一課其實都即係個重要性唔係咁高，但係有少少嘢都係比較常考嘅。係啦，咁就譬如 fractional distillation of 個 liquefied air 啦。因為我而家冇 Apple Pencil，所以我用手指寫啦，啲字大隻少少。係啦，咁就呢個就的確比較常考嘅。咁有陣時可能係1分2分咁樣，即係攝喺啲題目入邊，可能係咁啱問起 nitrogen 或者 oxygen，咁佢會問你可能我哋現實生活入邊係點樣攞到啊？咁其實記住就係 fractional distillation of liquefied air 咯。咁有啲同學咧就係會寫呢個 fractional distillation，咁但係佢哋後面嗰部分就漏咗嘅。咁你記住兩部分要一齊出，咁先至係一個俾翻嘅答案咯。即係成個方法個名係 fractional distillation of liquefied air 嘅。咁就另外就係呢個會用嚟攞咩咧？通常都係攞 N2 同埋 O2 嘅。咁個 boiling point 咧，你都可以約莫係記一記嘅。咁呢個就-196度啦，呢個-183度啦。係啦。咁點解要記咧？就係因為其實之後我都會講到嘅，就係去到 Pattern of Chemical World 最後嗰一課啦，其實係會有一部分係專講啲 melting point 嘅趨勢㗎嘛。咁嗰度咧，其實我哋會有啲方法，就係我哋可以判斷個 trend 出嚟，就唔使硬記嘅。咁但係嗰個方法咧，有一個 exceptional case，唯一一個例外就係呢個 N2 同 O2 嘅 boiling point 咯。咁所以就個 boiling point 可能都記一記會比較好啲咯，係啦。或者至少你記得 O2 大過 N2 咁樣，咁就 OK 啦，係啦。咁呢部分啦，咁之後就仲有比較常考少少咯，呢度就係 calcium cycle 啦，就係嗰啲嘅 reaction 啦。咁就係咯，好快講一講就譬如 CaCO3，咁如果你 heat 佢嘅話咧，其實就會出 CaO 同埋 CO2 嘅。係啦，咁之後若果呢個 CaO 抌落水啦，咁又會出翻我哋個 calcium hydroxide 嘅。咁之後若果你個 calcium hydroxide 咧，你又加翻啲 CO2 落去啦，佢又會出翻個 CaCO3 加 H2O 嘅。咁之後若果你加 excess 嘅 CO2 落去咧，咁其實我哋話會 redissolve 嘅，咁就係佢會出 calcium hydrogen carbonate。係啦，咁其實可以留意下呢個。呢個其實係即係 test for 個 carbon dioxide 啫。咁呢個就係用 lime water 啦，係啦。咁用 lime water test 佢，咁就會出咗個 precipitate 啦，就係 calcium carbonate。咁但係你再加 excess 嘅 CO2 嘅時候咧，其實佢會係出翻一隻係 AQ 係溶到落水嘅嘢嚟嘅。咁所以佢個 precipitate 咧，其實係會 redissolve 咗嘅。若果你係加 excess 嘅 carbon dioxide，咁呢4個 reaction 留意翻咧，就係啦，即係 Planet Earth 入邊即係比較可以考嘅地方。咁另外仲有啲名嘅都成日出嘅，咁呢個都好多人唔記得啦，乘機借呢個機會睇一睇啦。咁分別就係 slake lime 啦，之後 quicklime，仲有就係我哋嘅嗰個叫 lime water 係啦。咁其實呢3隻嘢咧都係一啲 chemical 嘅名稱嚟嘅。咁其實佢有機會嗱，如果佢俾 chemical formula 咁就梗係開心啦，因為咁你即刻知佢係咩啦。咁但係佢有機會用呢啲名字去代替咗嗰啲 chemical 嘅。咁但係你都要知道佢究竟講緊乜嘢咯。咁就如果因為唔知佢講緊咩，做唔到條題目就好唔抵啦。咁呢度講一講先。lime water 應該冇人會唔記得㗎，就係 COH2 嘅 AQ。咁但係小心啲，呢個都唔完全啱嘅，即係唔係錯，但係唔完全啱咯。點解咧？因為其實係要 saturated 嘅
calcium hydroxide solution 嘅。咁如果唔係 saturated，我哋係唔能夠稱之為 lime water 嘅，一定要係 saturated 先嘅，係啦。咁呢個亦都可以同上面講一講嘅，就係話點解我哋話 test 呢個 carbon dioxide，我哋係用 calcium 用 lime water，但係唔用 calcium hydroxide solution 咧？因為 saturated 呢個 concept 係非常之重要。原因你諗下，若果唔係 saturated，啲 carbon dioxide pump 落去嘅時候，其實個水仲可以溶到多啲嘢噶嘛。個 carbon dioxide 就唔會同 calcium hydroxide react，係直接溶落個水入邊，因為carbon dioxide 其實 highly soluble in water 嘅。咁acidic gas 嚟噶嘛，因為你 acid and base 都會讀到。咁所以一定要係 saturated，令嗰兜 solution 係唔能夠再 hold 多餘嘅嘢，唔能夠再有多餘嘅溶喺入邊啦。咁 calcium hydroxide 先會同 carbon dioxide react 出到嗰個 calcium carbonate 咯。咁所以我哋話 saturated 係好緊要啦呢度。咁 quicklime 就 CaO 咯，係啦，呢個都比較多人唔記得嘅。咁之後 slaked lime 咧，咁其實都係 CaOH2 嚟嘅喎。咁但係佢同 lime water 有咩分別咧？就係呢個係 solid 嚟嘅。所以其實你要知道咧，就係呢兩個咧，其實係講緊同一個 chemical 嘅，只不過係唔同嘅 state 啫。而下面嗰個係 solution 之餘咧，仲要係 saturated 嘅。咁你記住呢幾樣嘢就 OK 啦。咁係以防萬一啦，我覺得佢都有機會啦，就可能攝1分2分咁樣問一問你啲用處啦。咁呢度都可以講一講嘅。slaked lime 咧，其實你可以話treat acidic soil 咯，最正確就係係啦。咁就係咩意思咧？就係話因為啲植物啊，即係佢啲泥土係即係需要特定啲環境先生長到啊嘛。咁有機會可能嗰個泥土若果太過酸性嘅話咧，其實我哋係會需要攞一啲嘅即係叫做鹼性啦，或者base 係啦，就係去即係相對 neutralize 佢啦，咁就係將佢 pH 提高翻嘅。咁其實 slaked lime 就係即係你種菜嘅時候會用到一隻嘢咯，就係去令嗰個 soil 係冇咁 acidic 咯，係咯。咁CaO 啦，就佢個功用係咩咧？就係都幾好記嘅，就係話嗰啲即熱火鍋啊，應該都有食過，就係話即係尤其大陸嗰啲咧，係啦，大陸嗰啲火鍋咧，即係有陣時咪會即係類似你杯麵咁樣啦，即係一嚟就係未即係未煮熟嘅，咁但係你就你要煮熟佢咧，咁你就要放嗰個加熱包啊喺個水入邊，咁之後就等佢會好熱噶嘛，之後會有蒸氣添㗎嘛，你就放嗰個火鍋料喺上面，咁之後就冚過3分鐘，咁就食得㗎嘛。咁其實嗰一包嘢係咩咧？就係 quicklime calcium oxide 嚟嘅。咁 calcium oxide 同水嗰個 reaction 係 highly exothermic 嘅，呢度都講過 highly exothermic 嘅。咁所以咧，其實佢就可以攞嚟煮餸咯，就係咁解啦，係啦。咁係咯，呢兩個記一記啦，就係咁。咁之後咧，仲有2個 test 都教咗嘅 chemical test 係啦。咁呢2個 chemical test 就又係啦，就即係比較早期教，所以容易唔記得咯。咁第一個咧就係 flame test 嘅。咁 flame test 咧，其實就係話 test for 一啲嘅 cation ion 或 metal。咁 metal 嘅 cation ion啦，就係話有幾隻嘢係會出到啲 flame colour 嘅。咁 K 正就 lilac 啦，Na 正就 golden yellow 啦。之後我哋話嗰個燒二正就 bluish green 咯。係啦。咁主要呢幾樣嘅啫。咁就test for 佢哋咯。咁但係你燒佢嘅時候咧，咁大家都明啦。咁燒佢就個 flame 係咩顏色就知佢係咩 ion。咁但係個步驟上咧，有機會都去叫你形容，咁你都要講到俾佢聽嘅。咁記住就係話你即係攞一個叫做 platinum wire 去點嗰啲粉去燒佢嘅，係啦。咁唔一定係粉嘅，咁你可以係 solution，即係你中意啦。咁總言之 contain 嗰個 ion 嘅 sample 啦，咁你就攞個 PT wire。就係點嗰個 sample 去燒嘅。咁但係 before 你點咧，都仲有一樣嘢嘅，就係你要用一個叫做 Conic Sear 嘅東西，就係要將即係首先呢個步驟係你要將個 PT wire 啦係點落去個 Conic Sear，下一步再將你嘅 PT wire 點落去個 sample 之後再攞去燒。個原因係因為個 PT wire 上面有機會殘留咗一啲嘅其他嘅 compound 咯。咁有機會係影響咗你實驗嘅結果嘅。咁個 Conic Sear 其實就係去 remove 嗰啲咁嘅嘢啦，即係確保你嗰支 Conic Sear 唔係你嗰支 PT wire 係乾淨嘅，係唔會有任何嘅雜質影響呢個結果啦。咁你先至攞去點落 sample 度去燒咯，咁樣先至最穩陣咯，係啦。咁就flame test 係其中一個咯。另外一個成日考嘅就係 silver nitrate test 咯。
係啦，silver nitrate test 咁就係咩嚟咧？就係、記住就係一個叫做 AgNO3 嘅 solution。咁但係寫呢個夠唔夠咧？唔夠嘅，你要加埋 acidify 嘅，記住係啦，一定要 acidify。個原因係點解咧？因為 silver nitrate test 其實佢個目標係咩咧？就係 test for 一啲嘅希臘。希臘即係第七族嘅 iron 啦嘅 anion C 啊負 B 啊負 I 負嗰啲咁嘅嘢啦。咁其實我哋話攞acidify 有咩好處咧？就係話嗱，我哋要知道其實Ag 正啦，同埋一啲嘅希臘 iron 咧，其實係會 form 一啲叫做 insoluble 嘅 precipitate 嘅。係啦，silver 希臘係 insoluble 嘅。咁於是其實就係話，如果你加落個 sample 出到一啲嘅 precipitate 咧，咁我哋就會知道係有呢個嘅希臘嘅存在咯。咁但係點解要 acidify 咧？其實佢係為咗防止一樣嘢，有一隻 iron 叫做 carbon 嚟嘅。咁其實我哋話Ag 咧同埋 carbon 嚟咧會 form 一個叫做 silver carbon 嘅嘢，同樣都係 insoluble 嘅。咁其實我哋就係呢個 test 個原意就係話，若果有希臘，咁我就會出 precipitate。若果冇希臘，我係唔希望佢出 precipitate 噶嘛。咁所以我哋為咗防止就係、譬如你攞一個有 carbon 嘅 solution，舉例 sodium carbonate 落去 test 嘅。若果我唔用 acidify 啊，我唔用嘅話，咁其實加落去係會照出到 precipitate 喎，因為會放 silver carbonate 噶嘛。咁其實我見到有 precipitate，我咪會俾佢誤導咗咯。我會以為原來嗰兜嘢咧其實係有希臘 iron 喎，但係其實實際上係冇喎。咁我唔想有呢啲嘢喺度干擾，咁所以其實我要確保就係話，就算出到 silver carbonate，都係會溶翻嘅，即係唔會出到嘅最後。咁點樣確保溶翻咧？就係攞一啲嘅 acid 同佢 react。咁因為 acid 同 carbonate 咧，其實你係 react 完其實係會出即係 salt 加 CO2 加水噶嘛，咁會 resolve 翻落去噶嘛。咁所以咧，我哋就話透過 acidify 佢咧，就可以確保 silver carbonate 嘅出現咧係唔會干擾我個實驗嘅結果嘅。咁就確保若果出親 precipitate 都必定係只係因為希臘 iron 嘅出現咯。咁所以就要 acidify 啦。咁另外有個細啲嘅位就係 acidify，我哋用乜嘢嘅 acid 去 acidify 咧？咁其實我哋有幾隻噶嘛 HCl 啊、H2SO4 啊、HNO3 啊，呢啲都可以噶嘛。咁我哋會揀邊隻咧？你記住永遠都係揀 HNO3 嘅啫，唔會揀上面嗰兩隻。個原因好簡單 ，HCl 就一定唔得啦，因為佢本身已經有希臘噶嘛。HCl 落水係會 ionize 出 H 正同 Cl 負，Cl 負係會直接同 silver nitrate 入邊嘅 silver iron 去 react，產生一隻叫 AgCl 嘅物體。呢個咪就係 insoluble precipitate 咯。咁其實冇意思啊！你加 HCl，即係話你唔使加 sample 啊，佢本身個 solution 已經出 precipitate，咁其實 test 唔到啲乜嘢啫。咁 HCl 就唔會啦。H2SO4 點解咧？咁個原因就係話因為佢有 SO4 二負啊。SO4 二負有機會遇上一啲嘅 ion 叫做譬如係咩咧 ？Ca 二正、Pb 二正，其實佢會出 CaSO4 同 PbSO4，呢啲係 insoluble 噶嘛。咁即係話，若果我 test 嗰個 solution 係有 Ca 二正或者 Pb 二正嘅，我加落去，若果我係用 H2SO4 做 acidify 嘅工具啦，出嚟撞埋就會出 precipitate。咁我就會以為嗰兜嘅 sample 其實係有希臘，實際上佢係冇嘅喎。佢出 iron 唔係佢出 precipitate，唔係基於希臘 iron，而係基於 Ca 二正同 Pb 二正。咁所以我為咗避免有 precipitate 嘅出現，H2SO4 都唔會用嘅。咁 HNO3 個好處就係話 NO3 負咧，佢同乜嘢嘅 cation ion react 咧，即係唔係 react 嘅，即係黐埋啦，佢都唔會出 precipitate 嘅，都一定係 soluble in water。咁所以 HNO3 係最理想嘅嗰個acidify 嘅 X 咯。咁呢度就係大概Planet Earth 啦，係啦，可以講到嘅嘢啦。咁之後啦，我哋就 move on 去呢個嘅 microscopic world 咯，係啦。咁microscopic world one 啦，就係第二課啦，係啦。咁都係啲比較 basic 嘅嘢嘅。咁就都可以講翻少少啦，就係話咁就記住啦。metal 同 non-metal，我諗去到呢個階段都冇理由唔識得分啦。咁只不過係有一樣嘢可能有機會個記憶模糊咗啲啫，就係叫 metalloid 啦。咁 metalloid 就係你可以當係 semi-metal 嗰啲咁嘅嘢啦。最著名嘅例子 boron 同埋 Si 係啦，呢兩隻都係 metalloid 嚟嘅。咁就係佢係你可以當佢係半金屬度又唔係金屬，即係中間有啲位置咁嘅嘢咯。咁其實佢就係嗰啲所謂即係半導體啊嗰啲成日聽嗰啲就係呢啲咯。咁佢會有少少 metal 嘅 property，但係又唔完全係 metal 咁嗰種，我哋叫 metalloid。係啦，咁就呢兩隻嘢。咁另外啦，就係一啲嘅 notation 啦，可能就 refresh 翻你嘅記憶啦。咁就係話，我哋話一個 element 咧，我哋可以用呢個形式寫出嚟嘅，譬如12.6C啦。咁其實我哋話上面嗰個數字係講緊 mass number 嘅。
咁下面嗰個就係 atomic number 嚟嘅。咁之後中間嗰個就係你個 element 咯。咁 mass number 其實就係 number of proton 咯，加 number of neutron。咁而下面嗰個 atomic number 就係 number of proton 嚟嘅。咁所以若果條題目叫你話計翻個 number of neutron咧，就上減下12減6就都係6啦，喺呢個 case 得唔得？係啦。咁就記住，下面 atomic number 咧係同一隻 element 就必定係嗰隻 atomic number 嘅，因為 number of proton 係直接決定佢究竟係邊一種嘅 element。6隻 proton 一定係 carbon， 7隻 proton 一定係nitrogen 嚟嘅。咁呢啲冇得變啦，24一定 calcium。咁係啦，呢啲就 fix 咗嘅。上面係可以變嘅，咁個 mass number 係可以變，個原因咧係因為 number of neutron 咧係可以唔同嘅，即係喺同一隻 element 入邊。若果唔同嘅 atom 係可以有唔同嘅 neutron，但係佢 number of proton 係 fix 咗嘅，係啦。咁就呢個亦都係即係我哋所講嘅 isotope 啦。咁呢度應該大家都知係咩啦，其實就不過個 definition 就係啦，就呢度好快溫一次啦，就係話atoms of 個 same element 就係 with 呢個 same number of proton but different number of neutron， 係啦。咁就isotope 就係呢個定義啦。咁每一年咧都係㗎。咁份 cam 卷咧就係第一題啦，通常第一 part 添。咁其實都一個比較熱門嘅題型就係會計呢個嘅 relative atomic mass， 就係會俾一個 element 嚟舉例，可能係mg 咁樣先算啦。佢會話有3隻 isotope 嘅，可能係24mg，就25mg、26mg 咁樣啦。咁其實呢3隻咧，咁佢就會可能俾一啲 abundance 嘅資料啦 ，relative abundance 可能呢個79%，呢個 x%，呢個 y% 咁樣。咁之後可能佢就話mg 個 relative atomic mass 係24.3喎，咁啊叫佢計翻個 x 出嚟。咁呢啲都比較熱門啊。咁如果你做 past paper 應該都見過唔少啦。咁你就呢個有少少嘢留意嘅，就係話你記住 relative abundance 咧加埋必定係100% 嘅。咁所以你見其實呢度硬件雖然有2個嘅 unknown 啦，咁但係其實你係計到嘅，因為 x 加 y 係100㗎嘛，你 y 可以 express in terms of x 嘅，呢個其實咪即係100減 x 咁多 percent 咯，唔係 sorry 100減79再減 x 咁多 percent 咯，係啦。咁之後其實就係24乘79%加25乘 x% 加26乘括弧100減79再減 x 咁多 percent 就都係24.3之後 solve 咯，係啦。咁呢個應該冇問題嘅，只不過係 presentation 上面咧有少少嘢留意翻啫。咁就費事俾人扣啲冤枉分啦。咁呢度就小心啲。就最後咧，我哋個 abundance 嘅答案咧係要係以 percentage 去表示嘅，即係譬如10%、11%咁樣先算咯。你就唔好寫係10或者11，呢個唔得㗎，呢個係啦。咁就記住係用 percent 嚟表示啦，係啦。10同11呢啲唔得，因為爭100倍，係啦。咁但係亦都有個考法就係話，原來佢起初俾你係 x% 嘅，咁之後佢叫你 find x。咁呢個時候你相反喎，你就要寫10或者11喎，你就唔好寫10% 或者11%，因為人哋已經俾咗個 percent 你喺後面啊嘛，係咪？咁所以呢啲就係嗰啲答題嗰啲位就小心翻少少咯。計就應該冇問題啦，只不過係費事俾人扣咗分啦，因為 percentage 嗰啲嘅係咯。咁之後仲有一樣比較重要嘅 concept 啦，就係有陣時啦。咁其實你應該係識嘅，只不過係可能答題嗰陣咧，尤其可能比較倉卒去到後面嘅時候啦。答題嘅時候有機會用到呢幾隻字啦，因為 cam 嘅卷入邊基本上成日都會提到呢3隻字 atom、molecule 同 ion 3隻嘢係有唔同嘅地方嘅，咁就記住唔好撈亂啦。atom 係講緊話係一隻嘅 element 係去到不能再分割嘅地步，係啦，就唔可以再逼到更加細啦。咁嗰個叫做 atom， 即係譬如1粒嘅 carbon atom 啦，1粒嘅 mg 嘅 atom 啦，咁呢啲我哋叫 atom。molecule 咧係講緊話可以多過一隻嘅 atom，唔一定多過一隻嘅，有機會係一隻，但有機會2隻、3隻、4隻隨你啦。咁就係幾隻嘅 atom 黐埋一齊啦，就係嗰啲向一啲嘅 covalent compound 入邊去黐埋咗一齊。咁舉例譬如係 N2，係啦。咁譬如係 N2 啦，咁其實我哋話 N2 同 N2之間，其實我哋話呢個係為一個單位㗎嘛。咁呢個單位我哋叫做咩咧？就叫做 molecule，係
係啦，咁呢個又係叫做 molecule。咁但係上面呢啲咧，我哋話係 atom 嚟嘅，一粒，即係話最多人撈亂咧，就係話喺一個 molecule 入邊。若果我淨係指呢一粒嘅 nitrogen 咧，我哋叫佢做 atom。但係若果成個嘅 unit 嚟睇咧，呢個成個就叫做 molecule 咯。咁就小心翻咯。咁至於 ion 就係話有 charge 嗰啲嘢啦，係啦，咁就 Mg2啊、Al3啊呢啲，咁就係啦，小心翻呢啲啦自己。咁就係咯，呢度咁樣。咁之後就係啦，我加快少少啦，係啦，就 electron diagram 咯，就都比較常叫你畫嘅，係啦。咁就記住分翻啦，咁就即係最緊要係小心嘅啫，呢啲咁其實都比較 basic 嘅嘢嚟嘅啫。咁就 ionic 嘅咧，記住就係用翻一個正一個負嘅 bracket 咁嘅形式去畫咯，係啦。咁我舉例 Al2O3，咁其實就係 Al3正啦，係咪？你記住啦，因為佢係甩晒佢所有 outermost shell 嘅3粒 electron 嘅，咁所以我哋唔需要特別再畫 electron shell 俾佢噶啦，直接括住就 OK 啦。咁至於右邊咧，嗱呢個就唔同啲，因為佢係 gain 咗 electron 啊嘛，咁佢而家有個 full octet，咁所以就係咯，寫翻喺外邊咯。咁其實就Al2O3啦，咁其實就2粒嘅 Al3正，3粒嘅 O 二負，咁樣呢個就係一個嘅 ionic 嘅electron diagram 啦。咁covalent 嗰啲就唔好搞錯喎，嗰啲係 share electron 咯。咁舉例譬如 CO2 咁樣先算啦，咁你咪C 同 O 有個 double bond 咁樣，係啦。咁之後呢度畫翻 double bond 咁樣，係啦。咁就記住咁樣啦。之後畫翻啲 lone pair 啦，記住唔好，千祈唔好漏 lone pair 啦，係啦。呢個就好多人都漏咗啊 ，sorry， 畫多咗 lone pair 添，係啦，應該係2個 lone pair 啫，係啦，咁樣啦。咁就係啦，就一定要畫 lone pair 啦，記住就唔好漏咗啦，如果唔係就會俾人扣咗一分。好，咁就有個 tips 嘅，就係話你每次畫完呢個咧，數一數究竟係咪 fulfill octet rule 咯。non-octet 嘅 compound 例外啦，咁但係一般第一題叫你畫啲通常都係 octet 嘅，咁你數下係咪8粒啦？咁8粒就可以走人啦，就代表你啱啦，係啦。咁係咯。OK，咁最緊要分翻呢兩隻啦，係啦。咁就 OK。咁之後啦，就仲有啲嘅就係嗰啲名啦，就記一記佢啦。咁就係 group 1啦、group 2啦、group 7啦，同埋 group 0啦。呢4個 group 咧係有個特別嘅名嘅，即係啲 element。咁要記住咯。呢個就係希路盡啦，頭先都提過啦，希賴係啦。呢個就唔好同希賴撈亂，因為希賴咧係唔同希路盡啦。希路盡係講緊即係譬如 CO2 啊、Br2 嗰啲咁嘅嘢，但係希賴係 iron 嘅形式，即係 Cl 負 Br 負。咁呢個就千祈唔好搞亂。咁就1同2啦 ，group 1同 group 2就分別個名叫 alkaline metal 啦。咁下面個名都極似嘅，就叫 alkaline earth metal 嘅。係啦，咁有個 Ne 尾嘅其實。咁你話點樣幫自己記得咧？我有個方法記得到，咁就係話你因為呢個 group 2嘛，係咪？所以 alkaline 之後要多2個字母嘅，記住多翻個 Ne 喺後面，加翻2個字母先啱嘅。alkaline earth metal 係啦。咁至於 group 0咧，就佢好少聽㗎，就 noble gas 啦，想叫係啦，都佢好少 reaction 啦，係啦。咁就係咁嘅樣咯。呢啲就記一記佢。咁之後係啦。仲有3種嘅 bond 啦，我哋話響chem 入邊。咁 chem 入邊咧，其實得3種嘅 bond 嘅啫。咁就係分別係我哋嘅 ionic bond 啦、covalent bond 啦，仲有嘅 metallic bond 啦。除此之外冇㗎啦。咁你可能話 hydrogen bond 唔係 bond 咩？其實唔係嘅 ，hydrogen bond 係 bond，呢個係個錯 concept 嘅嘢嚟嘅。hydrogen bond 係其中一種嘅 intermolecular force，但佢唔係一個 bonding 嚟嘅，係啦，佢實在個名有個 bond 字喺度啫。咁但係其實佢唔係嘅。咁就呢3種啦。咁 ionic 咧就記住佢係個strong 嘅 non-directional 嘅 electrostatic attraction 啦，between 咩咧 cation ion 同埋 anion 咯。係啦。咁呢個就係strong directional 嘅 electrostatic attraction 啦，between 咩咧？就係我哋嘅nucleus 啦，同埋嗰個叫做 share electrons。咁呢個係咩意思咧？就係話我用翻譬如O2 做例子啦。咁其實佢哋之間
嗰個點解會 hold 得住咧？就係因為其實呢度 O 入邊係有個 nucleus 啊嘛，有正 charge 啊嘛，有正 charge 啊嘛。咁其實正同負係會相吸嘅，佢哋會同嗰啲 bond pair of electron 係相吸咯。咁所以就係會有個咁嘅 covalent bond 喺度咯。而 metallic bond 咧就係會係個 electrostatic attraction 啦，就係 between 我哋嘅cation ion 咯，metal cation ion 同埋 C of the localized electron。咁呢個23年都曾經填充考過嘅第一題係啦，咁你可以望一望啦，有興趣就。咁就呢3種嘅 bond 啦，就唔好搞錯啦，係啦，咁就應該冇問題嘅。好，咁之後啦，就係話仲有少少嘢嘅，就係話嗰4大 structure 啊。咁 Chem 入邊其實有4個嘅 structure 噶嘛。咁呢個又係可能比較容易唔記得啦。就首先係 giant metallic 啦，我就咁寫 Me 啦。giant covalent 啦 structure 我 GCS 啦 giant covalent structure， 之後 giant ionic structure GIS 啦，同埋 simple molecular structure 我 SMS 啊想叫係啦。咁你知係咩得啦？咁其實我哋話有機會佢通常考你嘅係咩咧？就係話首先講一講先。giant covalent structure 其實你要記一記啲例子嘅，就係話咁。另外嗰啲其實就唔難記嘅。giant metallic structure 咪將嚟似 metal 咯。giant ionic 咪總之係 ionic compound 咯。simple molecular structure 咪呢個可以講一講嘅。呢兩個其實都係一啲 covalent 嘅 compound 嚟嘅。咁但係究竟係 GCS 定係 SMS 咧？其實你就係要睇一睇一樣嘢嘅啫，就係話佢呢度有幾隻好著名嘅例子 SiO2 啦、diamond 啦、同埋 graphite 啦，仲有 Si 啦、boron 啦，係啦。其實主要呢5隻，得定唔得？其實你都基本上可以唔使點識㗎啦，就主要呢幾隻認一認咯。咁其實我哋話基本上如果 covalent compound，但唔係呢幾隻嘅咧，其實基本上全部都係 SMS 嚟嘅。咁個分別喺邊度咧？其實 structure 上咧，佢哋係有個好唔同嘅地方。佢哋兩個都係有 covalent bond 嘅。咁即係話譬如 SiO2 咯，其實佢係會即係卡啦咁樣。我慢慢畫啦，係啦。總之就佢會即係 Si 同 O 之間會有個 network of covalent bond。我哋話就係佢成個 structure 入邊係一個好龐大嘅 structure 啦，之後每一個 atom 之間都係有好強嘅 covalent bond 捉實嘅。咁呢啲就係叫做giant covalent structure 咯。咁但係 simple molecular structure 咧唔同嘅，佢係會以 molecule 做一個單位，喺 molecule 入邊咧佢係會有 covalent bond 嘅。咁covalent bond 我用紫色啦，咁呢個全部都係紫色嘅成個 structure。咁但係喺covalent 嘅物質前，喺 molecule 同 molecule 之間咧，其實佢會有第二種嘅 interaction，就係叫做 van der Waals force。咁 van der Waals force 同van der Waals force 就係 simple molecular structure 嗰度嘅其中一個即係獨特嘅地方啦。咁就係佢係以 molecule 做單位，但係 molecule 之間咧係 van der Waals force 一直存在嘅。咁呢個就係 simple molecular structure 同埋 giant covalent structure 最大嘅唔同嘅地方。咁但係仲有一樣嘢要小心嘅，呢個真係好服嘅呢個，就係原來咧我哋唔係話 giant covalent structure 就冇van der Waals force 喎。giant covalent structure 有其中一隻嘅例子都係有 van der Waals force 嘅。咁呢個係比較特別嘅，就係 graphite 咯。graphite 咧其實佢嘅 structure 咧就係好多唔同嘅六角形啦。咁之後就係啦，咁嘅樣啦，係啦。咁其實佢會有好多層嘅六角形，好似蜂巢咁嘅嘢啦。咁但係響唔同嘅蜂巢，即係唔同嘅 graphene 我哋話，咁呢啲叫 graphene。graphene 之間咧其實係會有一啲嘅叫做 intermolecular force 嘅。咁呢啲就係 van der Waals force 我哋所謂嘅。咁呢啲就係要小心翻少少嘅嘢啦。咁唔同嘅 graphene layer 之間會有個 van der Waals force 嘅。咁所以 van der Waals force 都唔係 simple molecular structure 度有嘅，係啦。咁呢個小心翻。咁係啦，主要就係咁樣咯。咁記住啦，就係話我哋一般嚟講咧，呢個左邊嗰3隻啊，就係佢哋個 melting point boiling point 會係比較高。咁因為佢哋之間嗰個 bond 係強嘅，就係 strong 嘅。咁但係 SMS 呢個咧，其實佢係 van der Waals force。van der Waals force 其實相對係一個比較弱嘅intermolecular force。咁所以佢就會係弱過嗰啲咩 giant covalent 咪黐線 covalent bond 啊、ionic bond 啊同埋 metallic bond 嘅，係啦。咁就仲有諗到就乘機講埋，就係記住 structure 先會有個 giant 呢個字，bond 係唔會有 giant 啊，就唔好寫 giant ionic bond。我頭先都爭啲講錯，giant ionic bond 呢個係錯㗎，就 giant 係唔會
即係我哋 bond 唔會係 giant 嘅 structure 先會 giant 嘅啫，咁就唔好寫啲咁嘅嘢咯。OK，好，咁咧就最後仲有少少嘅就係話structure 嗰方面都有一啲嘅嘢係需要你識畫 structure 嘅。咁但係可能比較多人唔記得就係原來喺 giant ionic structure 入邊有兩隻嘅 compound 係需要你識嘅，一隻叫做 CaCl， 一隻就叫做 NaCl。咁其實就呢度好快講啦。CaCl 咧最緊要就係畫咗一個 cube 先。畫咗一個 cube 之後咧，你喺中間嗰個位畫多一粒嘅圓圈。咁你最好就係話外邊嗰8粒咧，即係個正方體嗰8粒咧，要同中間嗰個一定要 show 到有唔同嘅。即係最簡單嘅方法就係外邊係空心，入邊係實心啦。咁之後最後最緊要嘅一步就係要喺側邊 mark 翻，就係呢個係 CS 正，之後呢個係CL 負。咁你倒轉 mark 都得嘅，其實冇所謂，因為其實係 CS 包住 CL 又包住 CS，咁其實係冇乜所謂咯。咁我就咁樣畫啦，係啦。咁就最緊要係擺住圍住一粒就得㗎啦。咁你畫呢個就啱㗎啦，係啦。咁 NaCl 咧就麻煩少少嘅呢個就會係要咁樣畫啦。咁之後你就下面都係咁樣樣。係啦，其實你就係不斷你要畫3層嘅3乘3咁嘅嘢啦。咁之後我會複習。到時畫嗰陣你就留翻多少少位置俾自己畫得清晰啲。咁就咁樣樣咯，大概咯係。咁其實之後咧，你記住就梅花間竹咁樣係游翻去，即係譬如呢粒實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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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實心咁樣咯，係啦，係啦，咁就咁樣樣啦，係啦，就總言之係一粒實心一粒空心咁樣啦。咁之後就 mark 翻啦。呢個係 Na 正，然之後下面就呢個 Cl 負咁樣啦。咁樣就 OK 啦。呢個就 NaCl structure。咁呢個就比較多人唔記得啫。咁 other than that 其他嘅 ionic structure 就唔需要識嘅。咁你可能會問啦，點解兩個都係 ionic compound，但兩個都係有 chloride 添？咁但係點解個樣係唔同咧？個原因係因為 CS 正同 Na 正個 size 唔同，咁所以其實佢出到嚟 arrange 出嚟個 structure 都會唔同咯，係啦。咁呢個都係啦，順呢個講。咁啊 size 咁就 OK。好，咁之後我就落啦。下面咧就係 metal 嘅部分啦。咁 metal 咧係啦，最緊要咧其實我覺得就係 reactivity series 啦，因為佢係好多你 metal 嘅 reaction 嘅最根本嗰個位置啦，就係 reactivity series 啦。咁其實你記住啦，reactivity 個意思係咩咧？其實係講緊話喐唔到等一等。咁 reactivity series 咧，其實就係講緊個 tendency to lose electrons 嘅，係啦，即係話佢越容易甩電子就係越 reactive 咁解。咁 reactivity series 就係啦，就大家臨考之前啦，就可能今晚啦就都望一望 refresh 下自己嘅記憶。KNaCl ZnFePbCu GAG。咁唔理你用咩方法啦，之前我上堂教嗰啲口訣定係你用中文記咩都好啦，咁就總言之係呢個順序。咁咧你就係話呢個 reactivity series 咧，就係話越上咧就係越 reactive 嘅，more reactive。呢個就 less reactive 嘅，下面就係咁咧。我哋就有幾隻嘅 metal 嘅 reaction 就需要知嘅，就係話好快先講埋上面呢個 tendency to lose electron，即係簡單啲嚟講 potassium 咧係會喺呢個表入邊係最高嘅 tendency 去 lose electron 嘅。咁而Ag 咧係最低嘅 tendency to lose electron 嘅。咁所以其實 K 咧
係會好渴望甩咗 electron 變 K 正嘅。咁但係 A.G 咧就相反，就唔係咁恨做 A.G 正嘅啫，佢做 A.G 都冇問題嘅其實。咁嘅原因咧係因為佢其實唔係真係咁想去甩佢 electron 咯。咁所以其實就點解上面會咁 reactive 咧？就係佢非常之想甩 electron 啊嘛，所以佢就會非常想透過一啲嘅 reaction 去甩咗佢個粒嘅 outermost shell electron，從而去達到一個穩定嘅狀態。咁所以佢就會好高嘅 reactivity 咁解咯，係咯。咁下面咧就都講一講啦。metal 有幾隻 reaction 嘅啫，咁就 metal 啦，同 oxygen 啦，加水啦，加 acid 啦，大都咗啲咯，係。con 嗰啲你話喺邊度教啦 ？redox 嗰課會再講嘅，係咯。咁就係metal 同 oxygen 呢個有啲咩咧？咁其實主要都係記 observation 啫，呢課我覺得，即係呢種 reaction 係咯。咁就有啲顏色就可能比較多人記得啦，就係 HGO 啦，就原來係 red 嚟嘅，係咯。咁之後就係仲有燒出嚟嗰啲 oxide，有啲係熱嘅時候有唔同顏色，凍嘅時候有唔同顏色噶嘛。咁其實就係中間呢個位啫。咁嗰陣時我教 reactivity series，如果你記得我教 metal 啦，其實我都開咗做3個 group 噶嘛。第一 group 就係上面我話係 periodic table 1到20有嘅，之後就呢4隻，之後就呢2隻。咁點解我咁樣對開咧？原來呢4隻其實有啲特別嘅，佢咧係燒出嚟嘅 oxide 咧係會有顏色之餘，熱同凍嘅時候係唔同顏色，所以最麻煩係中間呢4隻嘅啫。咁嗰陣時其實我就作咗個方法記嘅，就係話zinc oxide 啦，就嗱去熱嘅時候係 yellow 啦，凍嘅時候就 white 啦。FeO 就 Fe2O3 或者 Fe3O4 其實應該燒出嚟係Fe 響空氣入邊燒就 Fe3O4 嘅，咁呢個叫 iron-2,3 oxide。呢個係比較特別少少嘅 compound。iron-2,3 oxide 咁其實佢會係 black 嘅，COO 都係 black 嘅。咁至於 PbO 咧，我哋話佢熱嘅時候就橙色，凍嘅時候就黃色。係啦，咁就呢個點記咧？我嗰陣時就話你睇個字頭啦，咁就係話攞呢個字頭啦，就 C、P、F、Z，就按住呢個嘅 alphabetical order 去排翻出嚟，咁就 CFPZ 啦，CFPZ 係啦，咁其實 CFPZ 咁樣。咁之後我哋就話咧有個口訣就係熱去凍咯，深去淺咯。咁越熱嘅時候咧，就係即係我哋個順序係由深色去到淺色，並且係由熱去到凍嘅。咁頭嗰兩隻其實冇熱凍之分嘅啫。咁深去淺呢度你發覺嗱，有幾隻顏色嘅，黃色啦、白色啦、黑色啦、橙色啦，係咪得呢4隻啫嘛？下面又重複黃色、黑色。咁所以咧，我哋話呢度最深色係咩？咁一定係黑色啦，係咪？咁所以頭兩隻咧就係黑色嚟嘅。一開始係最深嘅喎。咁之後啦，開始慢慢淺色啦，咁就係黑色前一格係咩啊？橙色、黃色、白色應該最深都係橙色嚟嘅，咁所以就橙色先啦。咁下一步咧，再淺少少就係 yellow 啦。咁你見咧，我寫緊呢格咧，因為後面嗰兩隻有熱凍之分嘅，咁所以就熱去凍個口訣就係咁嚟嘅。hot to cold， 熱行先嘅，之後凍行後嘅。咁之後啦，我哋黃色，咁呢度都係黃色嚟嘅，呢度頭嗰度。咁最淺色係咩咧？白色咯，係咪？咁所以呢度又係啦，熱去凍，深去淺。咁就希望呢個就幫大家即係容易啲記啦，係啦，咁就係咁樣。咁係啦 ，metal 同 oxygen 就主要係呢樣嘢。咁metal 同水咧又有啲咩留意咧？就係話佢好中意分一樣嘢，就係佢梗係同 cold water 啊，同 hot water 啊，定係同呢個嘅steam 去 react 係啦。咁又唔同嘅喎。咁其實我哋話點樣分咧？就係話嗱，同凍水 react 得嗰啲咧，通常都係最 reactive 嗰啲嘅。點解咧？因為其實越 reactive 即係代表佢越願意做個 reaction 啦。咁就你唔需要特別俾額外嘅 energy，佢都好願意做嗰個 reaction 嘅。所以你俾凍水佢都 react 到啦。咁但係如果冇咁 reactive 嘅話咧，你係需要俾多啲嘅 energy 佢，即係話譬如熱水，咁我俾咗 extra 嘅 energy 佢，嗰啲 thermal energy 多咗嘅，咁先至可以刺激到佢做 reaction，或者係間接暗示佢原本嗰嚿嘢唔係咁 reactive 咯，係咪？咁所以其實同凍水 react 咧就係最點講啊？叫做 reactive 嗰3隻嘢。咁其實就係 K 咯、Na 咯同埋 Ca。咁其實我嗰陣時呢度有個方法記嘅，就係我嗰陣時話314嗰陣時，如果你
有聽過教 metal 啊，314。咁其實就係點解我話314？因為容易記嘛，派啊嘛314。咁冇嘅，其實都有啲數字都係你總言之揾到啱你嘅方法記就得啦。咁頭嗰度就3啦，一就係順住落 mg 咯。咁呢個就係1啦。咁但係下面同 steam react 到嘅咧，就唔係向下數嘅，就係 mg 係重複咗嘅。因為 mg 佢係同 hot water 同 steam 咁樣都即係類似比較中間嘅位啦。咁所以我哋 mg 都會差一次嘅。咁之後就係 mg 都會同 steam react 啦。再下一個咧就係al 同埋 sink 同埋 fe， 總共係4個嘅，係啦。咁就係咁樣咯。呢度就係314啦，所謂嘅。咁你就記住喎，你唔係話嗱 KNaCl 佢可以同凍水 react 啫，咁唔代表佢同唔到 steam react 嘅喎，咁更加得啦。如果你 cold water 都得，咁 hot water 同 steam 更加唔使講嘅。所以其實我哋係話你最緊要記住係上包下咯，得唔得？即係話其實 mg 咧就佢同 hot water react 到，咁同 steam 更加 react 到啦。Ca 可以同 cold water react 到，佢同 steam 更加 react 到啦。咁其實你明呢個 concept 就得啦，係咯。咁就係咯。仲有 cold water 同 hot water 啦，即係逢親我唔理你 cold 定 hot 啦，總言之係 liquid 嘅狀態係 water 啦，就係會出 hydroxide 嘅。咁但係若果 steam 嘅話咧，係會出 oxide 嘅，記住係啦。即係譬如呢啲咧係會出 zinc oxide 啊、Al2O3 啊、MgO 啊等等嘅。咁 Mg 若講上面呢個 hot water 就 MgOH2 啦，咁你就小心翻少少。好，咁之後啦就係到同大氯 X 嘅 reaction。咁同大氯 X 咧，我諗都冇乜嘢好講啦。其實總言之就 metal 加大氯嘅 X 啦，就係 salt 加 hydrogen，呢個記一記就 OK 啦。咁但係有一樣嘢小心啲嘅，就係佢有機會陰你，就係話你小心啲3個 case， 一就係 Pb 同埋 HCl 嘅 reaction。咁之後2就係個 Ca 同埋個 SO4 H2SO4 嘅 reaction。3就係呢個嘅 Pb 同埋 H2SO4 嘅 reaction。個原因咧係諗下 form 咩 ？Pb 同 HCl 其實咪 form PbCl2 同 H2 咯，係咪？CaSO4 同 H2， 最後 PbSO4 同 H2。咁呢3隻其實係伏位嚟嘅。咁有咩咁伏咧？你發覺 insoluble 3隻都 insoluble 嘅。咁於是咩咧？就係話呢啲都係 solid 嚟噶嘛。咁 solid form solid 即係咩咧？即係話我有兜 X 啦，之後我掉粒，我舉例我用 Pb 同 H2SO4 做例子啦。Pb 抌落去其實係 solid 嚟噶嘛。咁佢個表面會開始 react，咁表面就會 form 咗一陣嘅 PbSO4 係 insoluble 喎。呢個係 insoluble， 咁咪即係做咗啲咩事咧？就係將 Pb 同外面嘅 H2SO4 咧係完全隔絕咗，佢 form 咗一個叫做layer， 係 prevent 咗 further 嘅 reaction。所以其實呢個 reaction 咧係會好快就會停止啦。我哋話係啦，咁呢度有機會都撈埋 rate of reaction 嗰扎啦，係咁就即係點解個 rate 突然間跌咗咁樣跌到去0添咁樣？咁其實就係因為 form 咗 insoluble 嘅 product 咯。咁就 prevent 咗 further 嘅 reaction。咁就小心翻呢4隻嘢咯，3隻嘢咯，係啦。咁其實你見到呢3隻嘢都可以留意下，即係你做份卷嘅時候一路小心啲，即係提住自己見到呢3隻嘢咧，有機會係有警棍，佢係就玩緊呢樣嘢嘅，係咯。咁就係咯，因為每年都唔少人俾佢陰到，所以咁之後咧就再落就係 extraction of metal 咯。咁extraction 咧，其實我覺得就今年即係聽日嗰份卷啦，我覺得就真心我自己覺得就未必真係會大考，因為舊年已經出咗條essay 啊，就係直接考翻 extraction of metal。咁我就係咯，就未必咁大機會，但係可能 MC 嗰度蝕咗2分咁樣，有機會係咁係。咁就點樣考咧？可以就係話記住有3種嘅方法嘅，一種咧就係我哋話 electrolysis of molten ore 啦。咁第二種咧就我哋嘅叫做 carbon reduction 咯。第三種啦就係我哋所講嘅嗰啲嗰個叫做我試下 direct heating 係 direct heating。咁其實咧我哋話correspond to 邊啲 group 咧？嗱，首先講咗先，越上就越麻煩嘅，係咪先？咁越麻煩嘅嘢咧係用嚟拆越 reactive 嘅 metal oxide 或者metal 嘅 ore 啦，係啦。咁個原因係點解咧？因為係你諗下，越 reactive 就即係越想甩 electron，即係越想做 iron 啦。咁所以其實相對於metal 可以有2種形態存在嘅，一係以 metal 嘅形式存在，二係以 ore 嘅形式存在。而喺 ore 入邊，佢係以 iron 嘅形式存在嘅，即係話若果佢中意做 iron 咧，佢會中意響自己個 ore 多啲，咁佢 ore 就好 stable，你查唔到啦。
咁但係若果佢可能中意響自己嘅 metal 多啲，咁變咗你就可以好容易拆咗 ore 咯，因為佢本身都傾向做 metal 噶嘛，佢唔係咁傾向做 iron 噶嘛，咁就係呢個 concept 咯。咁所以話越 reactive 就越想做 iron 啊嘛，因為甩電子啊嘛。咁所以越 reactive 就係佢會越中意 stay 喺自己個 ore 度做 iron，就比較難拆，所以我哋就要用越麻煩嘅方式去拆佢咯。咁點解咁樣？即係上面個 reactivity series 我咪話分咗3格嘅，其實都有啲心意嘅，就係話呢度咧第一組、第二組、第三組其實就係 correspond 到下面第一組、第二組、第三組就係咁樣嘅啫。呢個就係頭嗰5隻啦，呢個就係嗰4隻啦。即係呢度係 CAMGAL 新鐵鉛銅下面 HGAG 係啦。咁就係話即係嗱，呢度又係上包下嘅。咁就係話，若果你本身譬如 Ag2O 啦，direct heating 都已經係可以攞到 HGAG 出嚟啦。咁你話你走去 electrolysis of molten 嘅 Ag2O 咁得唔得咧？咁梗係得啦。咁即係你本身咁廢嘅方法都搞得掂。你用呢隻咁其實即係你菜刀斬豆腐啫。咁但係你都係 OK 噶嘛，即係都係 extract 到啊嘛。咁但係相反啦，你話若果係CaO 嘅話，咁佢就要用 electrolysis 啦。咁但係你話 direct heating of CaO 得唔得咧？呢個就唔得啦，係啦。咁就記住啦，就係上面就係越勁咯，咁下面就係越廢咯，就係咁解啫。好，咁就係咁嘅樣咯，係啦。咁中間 carbon reduction 咧，其實我哋會用一啲叫 common reducing agent 啦，最常就係 graphite 啦，係啦。就唔係 graphite，即係我哋carbon 啦，就話係唔一定係 graphite 嘅 carbon 啦，係。咁即係同 carbon heat 啦，咁就會係 carbon 就會 reduce 咗佢咯。咁但係仲有一啲 common 嘅 reducing agent，譬如 H2 啊、CO 呢啲都係常用嘅。咁 H2CO 咧喺邊度揾到咧？其實就係 town gas 嘅。所以點解唔知你記唔記得？就係我哋 extraction of metal 其實嗰度有個實驗就係話用 town gas 去做呢個嘅 reduction 去 extract 一啲嘅PBO 出嚟，咁其實就係咁嘅原因咯，係。咁另外 town gas 嗰個 set up 都講一講啦，係。我覺得有機會可能會考嘅，唔肯定啊，雖然我都係。咁大概係咁啦。總之有支 tube 咁樣啦，係。咁之後呢度要點火嘅嗰陣時係。咁嗱，我哋呢度咧就會有個 metal oxide 啦，我當係 PBO 咁嘅先算啦。咁之後呢度會 pass 啲 town gas 入去嘅，係啦。咁其實我哋嗰陣時話嗱，呢度必須要點火啊。咁呢個 set up 好多嘢可以考。點解要點火咧？就係話因為 town gas 係咩啊？係 CO 同埋 H2 啊嘛。呢個就有毒，呢個就爆炸，好危險噶嘛。其實你即係你唔可以喺室內放煤氣噶嘛。呢個都即係你都知啦，會爆噶嘛。咁呢個就係呢個原因啦。所以若果我哋用 town gas 去做 reduction，去做 reducing agent 啦，咁之後其實出到嚟有機會有啲未用嘅 town gas 啊嘛。咁如果你開得耐，你 extract 嗰個 metal 可能講10零分鐘嘅，咁其實你10零分鐘完咗之後，你個間房咪全部都係 town gas 咯。咁其實呢個係好危險噶嘛。所以你呢度必須點火，就係燒咗剩低剩餘嘅嗰啲 town gas，就燒咗佢啦，就變咗唔會有 town gas 喺你間房入邊累積咯，係啦。咁就呢個就係個原因啦。咁另外就係你原來響即係 heat 之前咧，你係要 flush with town gas 嘅，我哋話。咁個原因咧就係話我哋要確保入邊係零氧氣啊，即係唔可以有空氣喺入邊。咁個原因咧係因為你 town gas 同埋空氣一齊加熱咧係會爆炸嘅，即係話heating 呢個嘅 mixture of town gas 啦，and 呢個嘅 air 咧係 explosive 啊。咁所以我哋點火即係呢個火就一定要點咗先嘅。但係呢個火咧係我哋要等 town gas 可能 run 咗幾秒咁樣，可能 flush 走咗啲空氣之後，你先至可以點火啦，係。咁 after 咗嗰個 reaction 咧，你都要繼續 flush 嗰啲 town gas 嘅。flush 嘅原因咧係因為我哋要 prevent 咧嗰嚿嘅 metal 咧係重新係變翻 metal oxide。因為你諗下 metal 其實幾時會變 metal oxide 啊？就係我哋 metal 同 oxygen 加熱嘅時候都會 form metal oxide 噶嘛，係咪？呢度都講過啦。咁其實我哋話你加到好熱啊，你呢度其實你可能加熱咗10幾分鐘，你呢嚿 metal oxide 可能都即係冇1000度都幾百度啦，係咪？咁其實你燒到幾百度，咁若果你即刻熄 town gas，咁入邊就會有空氣取代咯，係咪？咁呢個空氣咧
就會同嗰個好熱嘅 metal，因為 metal 好熱嘅時候係特別 reactive 噶嘛，你俾咗咁多 energy 佢，咁所以佢一遇到啲空氣即刻會變翻做 metal oxide，咁你咪即係嘥料，你即係你做完等於冇做咯，又變翻 metal oxide，你都冇攞個 metal，咁所以我哋要等佢一直 flush 啲 time gas，去確保入邊一直都冇任何嘅氧氣可以同我嗰個嘅 metal 啱啱攞出嚟嘅 metal react，咁之後就等到幾時咧？就係等到嗰個 metal 係 cool down 嘅時候啦，你就可以熄你嗰個 time gas，咁就係咁樣樣。OK，咁就係咯，呢個 set up 就比較多人唔記得，咁就都講一講，係啦。好，咁就最後嗰度啦，其實就係少少嗰啲即係 general 少少嘅嘢啦。咁就係啦，就 use of metal 啦。係啦，use of metal 就幾隻嘅啫，常用啲嘅 aluminium 就 window frame 咯，係啦。咁之後若果譬如你 titanium 嘅，咁呢啲就係嗰啲artificial joints 咯。咩叫 artificial joint？ 即係你嗰啲若果你咁唔好彩撞車斷咗個關節咁樣，即係爛咗咁樣，之後要換個鐵嘅上去，咁其實就會用 titanium 嘅。係啦，佢有機會都問你點解，因為佢係 biocompatible，你可以答翻佢 biocompatible。係啦。咁 biocompatible 嘅意思即係話佢係即係有啲金屬放咗落你個身體之後，你身體會排斥佢咁嘅啫，即係或者會我唔知啊，可能發炎嘅定點啦，擺喺嗰啲先知啦，係啦。咁但係 titanium 就唔會嘅，即係佢放落你身體入邊都 OK 嘅，咁所以就係咁解，係啦。係咯，咁就主要呢啲咯。咁仲有 lead 咯，係都考過啦。咁就係 lower 嗰個 boiling point of soldering material。有一年考過，唔知係咪2018，但我唔知有冇記錯，係啦。咁咩意思咧？就係話 soldering material，即係講緊啲焊接嗰啲啊，地盤佬嗰啲咧走去焊接，其實佢入邊嗰啲會有鉛嘅。咁其實為咗，因為你焊接個原理就係你即係嗰啲鐵即係溶咗啦，之後變咗好似 liquid 咁嘅狀態，咁之後就喺嗰個接駁位嗰度咁樣就即係焊落去啦。咁之後等佢 cool down 嘅時候，咪變翻固體，咪黐實咗咯。咁其實就係 lead 就係攞嚟 lower 嗰個 melting point of 嗰個 soldering material 嘅，係。咁呢啲係其中一啲嘅例子咯，係啦。咁就你話 copper 咪做 wire 咯，係啦，因為 excellent electrical conductivity 咁嗰啲咯，係啦，主要都係正路都係呢啲。好，咁use of metal 我諗都係1-2分啫，如果考到係啦。咁就仲有一個比較大嘅 topic 嘅就係呢度 subtopic 咯，就係 rusting 咯。咁但係同樣，我覺得呢個都係聽日就未必好大機會考啦，都係因為舊年考咗一條6分嘅 long quat 啦，係啦，就喺 paper 1B 嗰度，即係第3條，我記得係咪就完全考 rusting 嘅。咁呢度我好快講一講就算啦。咁最多人搞唔清 corrosion 同 rusting 嘅分別，記住就係話兩個都係講緊即係我哋成日聽啦，生鏽係咪？生鏽其實係講 rusting 嘅。咁但係 corrosion 就唔係 rusting 咁解。rusting 咧係淨係好 specific 講緊 Fe 嘅啫。corrosion 係講緊所有嘅 metal 嘅，係咪？即係話所有嘅 metal 咧，你擺響空氣入邊，如果有 oxygen 有水啦，咁其實佢都會 corrode 㗎啦。即係咩叫 corrode 咧？即係你見氧化咗嗰啲啦，係啦。咁要氧化最啱嘅呢隻字，咁就即係類似好似生鏽咁樣啦。咁但係我哋生鏽呢隻字咧，就淨係可以喺 Fe 身上用嘅啫。其他所有 metal 我只會用 corrosion，而 rusting 係 corrosion 其中一種，得唔得？corrosion 係對於所有 metal 嘅，但係 rusting 係淨係 for Fe，所以你千祈唔好寫埋嗰啲咩 zinc 走去 rust 咗咁樣，呢啲唔得㗎，啲錯 concept 呢啲 zinc 只會 corrode 嘅啫，係唔會 rust 嘅我哋係啦。咁係咯，啲小心啲。咁之後就係 rusting 嘅嗰個步驟啦。咁呢個其實反應就比較複雜啊，因為咁需要識嘅係咩咧？就係你第一步啦，就係 Fe 佢會 form 咗 Fe 二陣先咯。咁另外就係 O2 啦，會同 H2O form 咗啲嘅 hydroxide 先咯。咁之後咧，因為 Fe 二陣同嗰個 hydroxide 咧，其實就會 form 咗一啲嘅 iron 2 hydroxide 啦。咁之後就經過一系列嘅oxidation 啦，最後出咗 Fe2O3.X2H2O。咁至於中間有啲步驟咧，你其實可以唔使識都得嘅，係啦。咁最緊要你知道就係有 Fe 二陣嘅存在，有 OH 嘅存在，最後出到呢啲嘢就 OK 啦。咁有機會佢有陣時都會問你嘅，就係話可能係一啲rust 嘅嗰個 nature，chemical nature，佢有陣時會問你嘅。咁其實佢就係想問你嗰個 chemical formula 啫。咁就係 hydrated 嘅
iron free oxide，其實就係講緊上面呢嚿，就係講緊呢嚿。咁 rusting 嗰個 overall equation 佢都有機會問你嘅，咁其實就係4個 Fe 咯，加3個 O2 咯，之後就係變2個 Fe，加2 X 個 H， 就係變2個 Fe2O3 多 X 個 H。咁其實就係咁嘅啫，其實咁啊係咯，就自己留意下啦，注意下呢啲。咁之後都有隻叫 rust indicator 嘢嘅，就係 test 究竟有冇 rusting 咯。咁 rust indicator 其實就係分兩種嘅啫，分兩隻嘢嘅，入邊有一隻就係叫做 potassium hexacyanuric free 啊，好鬼長嘅名，中文我唔識讀啦。咁之後就 phenolphthalein 啦，酚鈦啦，咁就酚鈦好似係記得。咁就呢兩隻嘢啦。咁其實就係呢兩隻嘢溝埋就係組成 rust indicator 啦。咁其實我哋話呢隻嘢咧係遇到 Fe 二正咧，就會由 yellow 去 blue， 而下面嗰個咧有 OH 負嘅時候咧，就係會由 colourless 去到 pink 嘅。咁呢個就係 rust indicator。咁之後其實好機會好興咧，佢就係俾個set up 你啦，咁之後有啲鐵釘生鏽啦。咁若果邊度即係會點樣轉色咧？咁其實 overall 咧原本呢個應該係 yellow 嘅，因為 K3FeCN6 係原本係 yellow 噶嘛。咁但係後尾佢會轉 blue，咁轉 blue 係邊啲位開始轉先咧？其實就係呢啲位角位啊嗰啲。點解咧？因為其實角位咧個 surface area 大啲，所以佢 rust 得快啲，出 Fe 二正都會快啲。咁當然啦，若果你過咗好耐，咁其實呢啲位都會有藍色嘅。不過我講緊係角位會出咗先咯。咁至於你話粉紅色咧，其實就係即係圍繞住周圍都有啦。就係因為周圍都有 O2 嘛，即係你見到其實係嗰陣時 O2 同 H2O 有氧有水，咁就已經係會有粉紅色嘅。咁所以其實呢度乘機講埋啦，就係個有機會都問你嘅 essential 嘅 condition for rusting 咯。雖然舊年都問咗啦，不過係時間講埋就 presence of O2 同 H2O， 就係咁。咁就係咯，就咁嘅樣。咁即係個 set 應該係咁嘅樣。周圍就應該黃色，之後近支鐵釘係藍色，之後亦都有啲粉紅色咁嘅樣。好，咁之後就最後啦，就係呢個反而可能大機會少少嘅，即係有咩 factor 影響佢個 rusting 咯，個 rate 咯。因為舊年就主要考上面 rust indicator 嗰扎嘢啫。咁其實就幾樣嘢啦 ，surface area 啦，咁就係越尖嗰啲位就會生鏽先啦。二就係話嗰啲叫做 Fe 二正嘅 formation 啦。如果有啲嘢係加快佢嗰個 Fe 二正嘅 formation，因為 rusting 有幾步噶嘛，一佢係有 Fe 二正，二號粗嘅負3之後就會經過一系列 oxidation 變咗呢個嘛。咁所以 Fe 二正如果加快咗 form 咧，其實就會 rust 得快啲。咁舉例響 acidic 嘅 condition， 咁因為其實我哋要知道 rusting 就必須要有 Fe 二正啦，係咪？咁而 acidic condition 咧，其實係一個幫手 form Fe 二正嘅 reaction 嚟嘅，因為 Fe 其實本身可以同 acid react 噶嘛，咁佢就會出 Fe 二正，咁加快咗 form Fe 二正，咪間接加快 rusting 咯。其實就係咁嘅原理啫。第三 electrical conductivity 就係話，若果係有 mobile ion 咧，個 conductivity 係會升嘅。咁之後咧，因為你 facilitate 嗰啲 electron 嗰啲，即係都唔係，即係嗰啲 charge 嘅流動啦。咁之後其實最後嗰個 rusting 嘅嗰個 rate 咧係會上升咯，得唔得？咁就係咁解，主要呢幾隻嘢。咁所以點解浸響海水嗰啲咧 rust 得咁快？因為佢浸緊鹽水，有 NaCl 噶嘛。咁嗰個咪冇白亞人咯。咁所以其實就會加快佢個 rusting 嘅速度啊。咁呢個就係嗰三隻啦，係啦。咁至於你話 protection 嗰啲啦，就都不外乎幾種嘅啫。咁你個 essential condition 係有水有 oxygen 啊嘛。咁你最簡單油咯，冚咗佢，接觸唔到空氣同埋水，咁咪 OK 咯。咁再唔係啦，你可以話 templating 嗰啲都係嘅。templating 其實某程度上都係隔絕咗佢同外圍嘅空氣去接觸啦，係啦。咁之後啦，就係我哋有乘機講一講 templating 同 Galvan
galvanization 有少少唔同。咁其實兩個都係喺表面冚咗一陣 metal 啦。tin plating 就冚 tin 嘅 galvanization 咧就係冚 zinc 嘅。咁呢兩個咧就係都係 prevent 佢同空氣入邊嘅水同 oxygen 去 react， 咁就 prevent rusting。咁但係啦，我哋話響protect FE 呢個 case 入邊咧，其實兩個扮演嘅角色有少少唔同嘅，因為其實 reactivity 嚟講咧，zinc 係高過 FE， 咁而 FE 係高過tin 嘅。咁呢個 reactivity series 冇嘅，不過就即係當係獨立啲嘅一個 information， 你需要知嘅。咁其實就係話，當若果真係穿咗嗱，原本係一個罐頭啦，我當外邊係冚咗一浸嘢嘅，咁冇問題啊，隔絕晒。咁但係若果呢度穿咗窿咧，咁即係其實有空氣同水可以接觸到。咁呢個時候咧就開始唔同啦，就係因為若果呢嚿嘢外邊係 zinc 嘅，咁冇問題嘅，因為其實 zinc 係 reactive 過 Fe 嘛，所以佢係有 higher tendency 去 lose electron， 所以反而係佢會 corrode， 而佢係唔會嘅，係啦，佢係會被保護嘅。咁呢個就係我哋等陣講嘅 sacrificial protection 啦。咁但係若果外邊係 tin 嘅話咧，Fe 係個 reactive 過 tin 嘅喎，咁所以其實 Fe 係會反而係 corrode 嗰個咯，唔係 rust 嗰個咯，係啦。咁其實佢就會係 rust 得快啲添嘛，反而因為 tin 係冇佢咁 reactive 啊嘛。相反 Fe 係 protect tin from corrosion 啊，所以 Fe 自己係會 rust 得仲快添咯，係啦。咁呢個就留意翻。咁 sacrificial protection 係咩咧？就係話將你嗰嚿我當 Fe 啦，你就 connect 去一嚿嘅更加 reactive， 比佢 reactive 嘅 metal。舉例係有機會都問過，就係 connect to a lump of magnesium 咯。咁 magnesium 其實係 reactive 啲啊嘛。咁你最緊要到時係答翻佢啊 higher tendency to lose electrons。咁所以就係 Mg 就係會 corrode， 唔好寫 rust 啊 ，Mg 唔會 rust，corrode more easily。咁所以就 provide sacrificial protection for Fe 係啦。咁就係咁樣啫。咁最後仲有一個 cathodic protection 嘅。咁 cathodic protection 係點咧？就係話呢個有少少牽涉 redox 嘅知識嘅。咁 redox 嗰度我哋都知啦，就係 Fe。咁其實我哋就係會將 Fe 咧係作為我哋嘅 cathode 嘅，我哋個electrolytic cell 入邊嘅，即係唔係 electrolytic cell 嘅，但係你當好似係 electrolytic cell 咁樣睇啦。咁佢就 Fe 會作為個 cathode 啦。咁其實我哋話有樣嘢咧，就係你要知道就係呢個係個負極啊嘛，係咪？佢會 pump 啲 electron 出嚟嘅。咁嗰陣時我都講過，就係話即係你當佢 electrolysis 咁睇啦。咁 electrolysis 我哋點樣睇咧？最緊要有電池，第一時間睇電池先。負嘅嘢即係負嗰個 electron 就係吸正嘅嘢噶嘛，即係吸 cat ion 啦。我嗰陣時就話吸 cat ion 就係 cathode 咁解。咁所以 Fe 係 act as 一個 cathode 嘅。咁所以呢個點解叫 cathodic protection？ 咁但係小心呢個有一個好伏嘅位嘅，就係好多人都漏咗，就係話 cathodic protection 就唔代表係 connect to cathode 啦。相反咧，佢係 connect to anode 嘅。你可能覺得好奇怪咁，但係呢度要解釋翻先。cathodic protection 個 cathode 嘅意思咧係講緊 Fe 自己作為 cathode， 但係你望翻上去啦，即係話我哋呢個係 cathode 啦。咁但係若果我哋望翻上去咧，其實我哋係 connect to 咩啊？係 connect to 我哋 connect to 呢嚿噶嘛，係個 negative electron 噶嘛，係咪？咁其實個 negative electron 咧係 anode 嚟㗎，我哋話呢度因為佢呢個係 chemical cell 嘛。咁 chemical cell 咧，其實我哋話因為佢chemical cell 嘅 anode 啦，或者負嘅 electron 啦，佢係噴啲 electron 出嚟㗎嘛，即係佢係甩電子㗎嘛，甩電子咪即係 oxidation 啦，係咪？咁所以其實 anox 嘅原因呢個係 anode 嚟㗎，所以呢個係 cathode 駁去 anode。所以 cathodic protection 係講緊 Fe 自己作為 cathode， 但係佢係 connect 去 chemical cell 嘅 anode， 先至令到佢自己做到 cathode 咯。咁所以先叫 cathodic protection。有一年嘅 MC 曾經問過就係 cathodic protection 係咪將 Fe connect 去 cathode？ 答案係錯嘅。咁而當年係好多人係答錯咗，就係呢個原因咯。係啦。咁至於AL 嘅 anodization 咧，其實就係調翻轉嘅。咁 AL 我諗大家都知啦，佢會 form 一陣 Al2O3 就係嘅 impermeable to water 啦，同埋 O2 啦，即係 form 一個 oxide layer， 咁即係 prevent further corrosion 啦。咁呢個就倒翻轉啦，佢就 connect to 呢個嘅 cathode， 之後佢自己就作為 anode 啦，咁所以就叫 anodization 咯，得唔得？咁
係啦，就係咁嘅原因咯。咁就係佢就咁 A.I. 其實咧 anodization 嘅原理就係反而係反其道而行啊！我哋話佢係鼓勵 A.I. 去甩多啲電子，咁佢甩電子其實就會 form 咗一陣新嘅 Al2O3。你係鼓勵佢 oxidize，但係佢 form 咗新嗰陣 Al2O3，你覺得佢好似仲加速咗佢 corrode添，咁但係實際上唔係嘅，因為佢 form 多少少嘅 Al2O3就可以完全 protect 曬成佢嘅，唔再即係同水同空氣 react 咯。所以其實你係犧牲少少嘅Al 啦，咁就 form 咗一陣好穩固嘅 Al2O3 layer 啦，咁之後去 prevent 嗰個 corrosion 嘅。咁 metal 咧，我諗就係比較大火啊，咁就主要係呢啲嘅部分啦。咁之後咧，我要加快少少。咁就係到 Acid and Base 又係一個大 topic 啦。咁呢度都冇啦，好快同大家 go through 翻啦。咁就係 acid 嘅 definition 啦。咁記住就係 water soluble， 有4個部分嘅 water soluble 嘅 substance 啦，就係 ionize in water to give H 正。好多人寫到呢度就停下3個組件，但係你記住有4嚿，第4個係咩咧 ？as only cation。H 正要係唯一嘅陽離子，唯一嘅 cation 嘅，就唔可以有其他嘅cation 喺入邊。咁即係咩意思咧？譬如 HCl，咁佢用到水啦，係咪？用到水我哋剔咗先啦。ionize in water 啱咯 ，H 正同 Cl 負，H 正同 Cl 負咪即係有 H 正咯。咁 only cation 係啦，H 正係唯一一隻啫嘛，冇第二隻 cation 咯，所以啱咯。咁就係咁解嘅啫。咁有啲咩唔係咧？即係譬如 NaHCO3 啊，咁其實佢係 water soluble 啱啊，佢都。ionize in water 啱啊 ，Na 正 HCO3 負咯 ，HCO3 負甚至可以拆咗 H 正同埋 CO3 二負，咁拆咗就咪即係有 H 正咯。咁但係佢唔係 acid 嚟喎，個原因係因為佢有 Na 正同埋 H 正喺度啊嘛，佢唔係 only cation，所以佢唔叫 acid 咯。得唔得？呢個清翻 concept 先呢個。咁就係啦 ，acid definition 係咁啦。之後我哋就 move on 去 acid 嘅一啲嘅 reaction 嗰度啦。acid 嘅 reaction 咧總共有5隻嘅啫，咁其實就係 acid 啦，加我哋嘅metal 啦。metal oxide 啦，metal hydroxide 啦，metal carbonate 啦，metal 嘅 hydrogen carbonate 啦，我唔特別寫啦，就咁樣啦。咁就呢5隻嘅啫，只係得，即係暫時去到呢度。咁就咧，我哋話 acid 同 metal 其實你學咗啦，咪 metal 嗰課咯，所以加 hydrogen 咯，係啦。我哋頭先講完就係呢度 soft 加 hydrogen， 咁其實係下面係重複咗嘅。咁之後咧，呢度你發覺有啲人可能話好難記嘅，即係啲 product。咁有個方法嘅，呢度都有個口訣，就係話有 O 就係加 H2O， 有 C 就係加 CO2， 係啦。咁你就睇一睇啦 ，metal oxide 有冇 O 啊？個 oxide 咪 O 咯，咁所以咪加咯。就係嗱，你全部都係抄個 soft 加 hydrogen 先，我教你係啦，全部係抄個 soft 加 hydrogen。咁之後再睇有冇 O 同有冇 C， 咩意思咧 ？metal oxide 有 O 啊嘛，咁所以我哋就要 H2O 咯，係咪？所以個 H2 就會變咗做 H2O。有冇 C 啊？冇 C 嘅，咁所以下一步 metal hydroxide 加 acid 啦，係咪？要寫翻係啦，加 acid 啦。咁其實 OH 係有 O 噶嘛，咁所以你就將佢變做 H2O 啦。咁 carbonate 佢冇 C 啦，hydroxide，咁所以下一步 carbonate 有 O 嘅 CO3 二負變 O， 咁之後有 C 喎加 CO2。hydrogen carbonate 有 O 嘅變 H2O， 有 C 嘅加 CO2， 咁就係咁樣。咁你就記晒啦，其實。咁bar equation 嗰個你就自己慢慢 bar 啦，係啦。咁就可以臨考之前攞幾條 bar 練下個手感啦。咁就聽日就做快少少就係咁樣。OK， 咁之後就到 base 啦。base 嘅 definition 咧，其實就係話將人之 substance 就可以 react with acid 咯，to give salt and water only。呢個 only 好重要啊，唔可以出其他嘢，係一定要淨係 salt 同水，多咗個 CO2 都唔得嘅。咁所以其實你已經知道 base 係咩？你睇翻上面邊個出 salt 同 H2O only 啊？呢個唔得啦，呢個唔得啦，呢個唔得啦，淨係呢兩隻啫嘛，係咪？睇翻呢度，原來 base 就係 metal oxide 同 metal hydroxide 咁解啦。咁所以呢個就係 metal oxide 同埋 hydroxide 咁解。OK， 咁咧就係咁樣，就 OK。之後 base 有2個 reaction 需要大家記熟嘅，就係我
我哋嘅 ammonium ion 啦，同埋 base 嘅 reaction。咁原來我哋兩個一齊 heat 嘅話咧，其實係會出到 NH3 啦、水啦同埋 salt 嘅。咁呢個亦都係 test for NH4 淨，就係話我哋會加一隻 base 或者 alkali 同佢一齊燒。通常我哋會用 KOH 或者 NaOH 嘅。咁之後燒出嚟咧，佢會出 NH3 噶嘛。咁呢個 gas 咧，我哋就會話用一個嘅 moist 嘅red litmus paper 去 test 佢咯。如果轉做 blue 咧，就代表有 NH3 存在咯，從而倒推翻原本有 NH4 淨。即係所以 test for ammonium ion 咧，成個 test 係點咧？就係 heat 嗰個 compound with potassium hydroxide solution。咁之後再攞個moist 嘅 red litmus paper 放喺個 test tube 嘅 mouth 嗰度。咁若果嗰個嘅 moist 嘅 red litmus paper 係轉做 blue 啦，就代表係有 NH4 淨嘅存在，係啦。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 reaction 啦。咁 NChem 都有考過呢個，小心啲係啦。咁第二個就係我哋嘅 precipitate 就 redissolve in excess alkali 咯。咁呢個我覺得都有機會聽日可能出一出啦，係啦。咁就印象中好似前2年好似都冇出，我唔係好肯定，不過就都係啲熱門啲嘅嘢啦，即係大陸啲嘢，咁都值得睇一睇嘅。咁就係淨係探討兩隻嘅 alkali 啫，呢度其實就 NaOH 同埋 NH3。咁我哋話嗱，呢兩隻 alkali 咧，其實佢哋嘅 aqueous solution 都有 OH 會隻 ion 嘅。咁你可能話 NH3 點解好似冇 O 嘅？咁但係其實係隱藏咗啫。NH3 加水咧，其實佢係會出 NH4 淨加 hydroxide 嘅，得唔得？咁咧，我哋就係咁嘅樣啦。OK。咁係啦，好，咁所以有 hydroxide 啦。咁於是咧，其實我哋話呢個嘅 reaction 咧係講緊一啲嘅 metal ion。咁點解我哋咁 specifically 係講 metal ion 咧？因為 metal ion 咧係好中意同呢個嘅 hydroxide ion 咧係有一個 reaction 就係 precipitation 啦。咁所以話好多嘅 metal ion 加落去 COH 啊或者 NH3 啊，其實都係會出到一啲 precipitate，因為好多 metal hydroxide 都係 insoluble。我哋話就基本上全部都係 insoluble，除咗 NaOH 啊、KOH 啊呢啲 group 1就自然係 soluble 啦。另外就係 COH2 係 slightly soluble 啦，MPOH2 都係 slightly soluble 啦。咁但係 other than that 咧，基本上都係 insoluble 嘅。咁所以好多時候都會出 precipitate。咁嗱，出 precipitate 就冇乜特別啦。咁但係最吊詭嘅地方咧係有幾隻嘅 precipitate 咧，竟然你加 excess 嘅 alkali 嘅時候係會重新溶翻落去。咁呢個現象就值得探討啦。咁所以我哋就會特別抽出嚟講啦。咁 NaOH 有幾隻嘅 ion 嘅，zinc 啦、aluminium 啦、lead 啦。呢3隻嘢咧，我哋話加落去 NaOH-AQ 咧，其實佢係會出到 hydroxide precipitate 啊嘛。即係話zinc 咧就會出 zinc hydroxide 啦。呢個就 AlOH3 啦，下面就 PbOH2 啦，我唔特別寫啦。PbOH2 係啦。咁之後右邊咧就係 zinc 啦、copper 啦、Ag 淨。咁呢邊同樣都係啦，呢個又係 zinc hydroxide 啦。咁下面就 copper hydroxide 啦。呢個就特別少少，佢唔係 silver hydroxide。AgOH 咧，我哋係唔寫呢嚿嘢，個原因因為呢個係極度 unstable。佢 form 唔係好到 AgOH 㗎，因為太過 unstable，咁所以佢會 form Ag2O 㗎，instead 係啦。咁所以就係咁嘅原因咯。咁我哋話咧，呢邊我畫開咗兩邊係咩意思咧？就係話嗱，zinc 二淨加落去就會出 zinc hydroxide 冇問題啊，因為本身呢個嘢有 hydroxide 㗎嘛，咁就會出咗 precipitate。呢個落去出 precipitate，呢個落去出 precipitate。咁呢啲全部都冇問題。咁但係當我加 excess 嘅 NaOH 咧，留意係 excess 啊，即係加大量過量嘅氫氧化鈉落去。咁之後其實呢啲嘅precipitate 咧，其實係會重新溶翻喺個 solution 入邊嘅。咁個原因點解咧？具體你唔需要知嘅，你知佢 form 咗一個叫 soluble 嘅 complex。complex 即係講一啲好複雜嘅 ion 啦。咁其實都可以講一講嘅，其實就係嗰啲 ZnOH4 之後係二淨嚇呢啲啊，先二負啊，sorry 咁樣咯。咁其實佢主要係出咗呢啲咁嘅嘢，我都唔記得有冇錯添，好似類似係呢啲啊。不過因為唔需要識啊，你個 chemical formula 我費事寫錯添，係啦。咁就係出咗一啲 soluble complex，所以就重新 dissolve 翻落去咯。咁而右邊嗰啲咧，其實就都係啦，佢會 form 咗一啲 soluble complex。咁所以話即係大部分 metal ion 啦，加落 NaOH 都係會出 precipitate 嘅。咁但係
當你加 excess 嘅 NaOH 可以用得翻嘅咧，只有3隻，一隻叫鋅二噻，一隻 Al 3隻，一隻 Pb 二噻 NH3 都係一樣啦，淨係得呢幾隻嘅啫。咁留意翻呢啲咧，全部都係白色嘅 PBT 嚟嘅，白色嘅 precipitate。而右手邊咧，我哋話呢個咧就係 blue 嘅 precipitate， 呢個就係 brown 嘅 precipitate。升級咗晒都係 white 嘅嚟㗎，呢冇問題。咁淨係呢兩隻係比較怪雞啫。咁如果重新用翻佢 solution 係咩色咧？呢個係 deep blue 嘅，記住一定要寫 deep 啊，就唔寫個 deep 係會扣分嘅呢度。至於 brown 咧，呢個好奇怪，原本咁深色用翻竟然係 colourless 嘅，得唔得？咁至於其他嗰啲，如果本身都係 white 嘅話，用翻都係 colourless 啦，就唔使特別講啦。主要係呢兩隻比較煩，係啦。咁就係啦，就確保自己記得就 OK 啦。好，之後啦，我哋就 move on 去就 pH 啦，呢個就最多錯 concept 嘅位啦，最多。咁就 pH 記住嗰條式啦 ，pH 就都係負 log H 正 AQ 啦。呢個應該都冇人記得，就而家係咯。咁咧就有一種題就想特別講啦，就係佢有機會係叫你可能透過計數啦，係叫你去 prove 就係某隻嘢可能係 weak acid 嘅，係啦。咁都出過2次咯，我印象中至少係啦，以往咁就近呢2年3年都冇出啦，咁2、3、4年先冇好似係啦。咁所以就都有機會，我覺得聽日有機會出嘅，出親都係2分嘅啫，係啦。咁2分點樣做咧？就係話嗱你要知道 strong 同 weak 個意思就係話 complete 定係 incomplete 嘅 ionization 啊嘛。即係舉例啊，佢可能會話俾咗一個嘅我諗下先，可能係2M 嘅一個叫做1M 方面嚟見係啦，1M 嘅 CH3COOH 係咪？咁佢咧就同你講啦，佢就話原來佢嘅嗰個pH 咧，原來係或者0.1M，個 pH 原來係可能2.9咁樣喎。咁佢就叫你 prove 佢係一個 weak acid 啦，用計數。咁你可能諗我應該即係點樣做咧咁樣？咁其實你係最緊係咁嘅啫。你就話我 assume 佢係 complete ionization 嘅時候，其實佢個 H 正個 concentration 應該係幾多咧？應該係等於翻，因為1粒 COOH 就出1個嘅 H 正啊嘛。咁所以其實 H 正應該都係0.1M。若果係 complete 嘅話，你寫明若果 complete 嘅時候，佢係0.1M，所以 corresponding 個 pH 係咩啊？就係負 log 0.1咯，就都係1咯。咁其實呢度咧，你就會俾1分你嘅。咁但係第2分點樣俾咧？就係話你睇扣連翻真實嗰個情況咯。原來而家係2.9喎，係大過1嘅喎。咁所以其實咪即係話我一開始個假設係錯咯。即係其實實際上係 incomplete 咯。咁 incomplete ionization 咪即係 weak acid 咯。其實就係咁解啫，係啦。咁就都考過2次啦，就每次都係一模一樣，係啦。就個答題都係咁樣答，咁就係咯，就可以溫一溫佢啦。咁就聽日出嘅話就係咯，可以執咗2分。咁就好快就同大家講幾樣嘢，就係話嗱，我哋知道 pH 同 H 正係有關係啦，係咪？咁但係我哋成日聽另外嗰3隻字嘅，就係 strength、concentration、basicity。呢一課成日聽噶嘛，之後成日搞亂晒噶嘛，係咪？咁其實呢度就係想乘機清一清個 concept，就係話原來佢哋之間咧，即係點解咁多人搞錯咧？就係畫翻幅關係圖就你會清晰啲嘅，就係話其實佢係有個因果嘅關係喺度嘅。我哋話咁樣嘅，咁其實咧我哋話H 正嘅 concentration 咧係受前面嗰3隻嘢影響嘅，即係前面嗰3隻係 factor 因素導致 H 正嘅濃度唔同嘅，而我哋就唔可以混為一談咯，即係呢啲係因，呢個係果咁解嘅。咁前面嗰3隻 factor 唔同嘅強弱啦、高低啦，就會導致 H 正有唔同嘅 concentration 啦。之後你負 log 咗出嚟，自然就有唔同嘅 pH。成個諗法係咁樣左度右咁樣諗嘅，係啦。咁至於前面嗰3隻嘅 factor 都講一講咯。咁basicity 就應該冇人唔知啊。咁呢度好快講一講啦。個 definition 咧就係嗰個 number of ionizable hydrogen atom per acid molecule。舉例 HCl 就1粒啦，因為佢粒到1粒，H2SO4 就2粒啦咁樣。咁就係啦，就係咁嘅樣嘅。咁至於你話個 strength 就係咩咧？就係個 extent of ionization。
即係話我當我抌100粒嘅 acid 落去，若果100粒都可以出晒 H 正嘅，咁嗰個咪叫 strong 嘅 acid 咯。若果得一粒係可以出到嘅，咁呢啲咪 weak acid 咯，就係咁解釋。咁之後個 concentration 咧就冇啊，就你明係咩啦？即係同一個空間入邊有幾多粒啫。咁 strength 同 concentration 點解咁容易撈亂咧？就係話我可以畫翻一個表嘅，就應該會清晰啲。就係若果呢邊係 strong 啦，呢邊係 weak 啦，呢邊係 con 啦，大 loop 啦。其實點咧？嗱 strong 嘅 concentrator 即係話喺佢呢兜 solution 入邊有超多粒 acid molecule。咁之後咧，我會用綠色筆咧去剔嗰啲係能夠做到 ionization 嗰啲嘅。嗱之後你就會發覺全部都做到嘅，原來呢度。咁嗱，我哋睇翻先 concentrator 梗係好高啦，呢度好密集啊嘛，好多粒嘅acid molecule 啊嘛。咁所以係 concentrator。咁但係 strong 咧係咪 strong 咧？都係喎，因為佢基本上100% 全部都係 ionize 做 H 正嘅喎。咁所以就係 strong 加 concentrator。weak 加 concentrator 咩意思咧？就係話佢呢度係啊，冇錯，有好多粒，因為佢 concentrator 啊嘛。咁係塞爆晒，但係實際上做到 ionization 得2粒咁樣啫。咁其實呢個咧就係我哋話就係 weak 啦，因為佢好少 percentage 嘅 acid molecule 可以做到 ionization，但係佢係好多喺入邊嘅。好啦，咁之後若果大 loop 加 strong 係咩意思咧？即係可能呢度入邊得3粒嘅啫，咁但係佢3粒入邊3粒都做到喎。咁呢個咪大 loop 咯，因為好少，但係 strong 就係因為佢100% 都可以 ionize 到。咁 weak 加大 loop 就係最慘啦，得3粒。入邊仲有得1粒係可以做到嘅啫，咁呢個就係 weak 加大 loop 咯。咁咧，我哋 compare 嘅時候咧，我哋記住有一個準則嘅，就係話我哋一定要係好清晰，係比較到咩叫比較唔到咧？就係話呢啲同埋呢啲啊，呢個 case 同埋呢個 case 係我哋不能夠比較，得唔得？你話可以綠色筆嗰啲係可以比較，譬如咁樣咯，咁樣可以比較，咁樣係可以比較，得唔得？甚至咁樣都可以比較。但係你話紫色筆嗰兩個係不能夠比較，個原因係因為一強一弱，即係話咩咧？我1號仔啦，呢個叫2號仔啦。1號仔就 concentrated 過2號仔，但係1號仔又弱過2號仔喎。咁我唔知道究竟 concentrated 即係你明唔明啊？大家各有一個好處咯。咁所以其實就好難 compare 到出到嚟嗰個 H 正嘅 concentration 究竟邊個高啲，因為我哋係攞呢3個個因去得出咗結果啊嘛。咁但係我哋就唔可以 compare 呢兩個去得出究竟邊個 H 正嘅濃度係高啲嘅，呢個係做唔到嘅。我哋係除非有額外嘅資訊啦，佢同你講你係點都好啦，係啦。咁就係咁嘅樣咯。同大家清翻 concept 啫，呢度最主要係。咁之後啦，就係講 pH 啦。仲有 pH 7我都想講呢個就係嗱，大家有個謬誤嘅就係 pH 7係咪 neutral 咧？咁就唔一定係 neutral 喎，你記住 pH 7係 neutral 咧，係只係有一個 assumption 嘅，就係喺25度嘅情況。若果唔係25度嘅話咧，千祈唔好話 pH 7係 neutral，係啦，唔一定㗎呢個。咁至於個背後個原理點解咧，就關 equilibrium 嗰課事嘅。咁其實就係關呢個 equilibrium H2O 嘅 self-ionization。不過呢度我即係唔夠時間啦，我就如果你想知嘅話，你 WhatsApp 問我啦，我同你講翻。咁背後都比較複雜啊，要講得比較耐，咁就唔特別講啦喺度。咁就最後啦 neutralization 嗰度啦 titration 有少少嘢講嘅。咁 titration 就係啦，最緊要識寫prepare 呢個 standard solution 咯。我覺得都有機會考嘅呢個。上一次考好似係2021年，我冇記錯，我唔係好肯定，我都係。咁就 prepare standard solution 咯。咁有幾個步驟，有4個步驟要寫嘅，係啦，你可以參考翻我記得係2021年嘅第幾條咧？好似係第7條，我唔係好記得。2021年啦，總之係響1B 嘅 section 1嗰度，即係好似頭8題啦，總之係就你自己睇翻啦，嗰度有個 marking 嗰時。咁有幾步一定要寫到嘅。第一你要係 dissolve 嗰個 sample 啦，咁你梗係啦，你 solution 要用咗先啦，就係 in 一個 beaker 啦。咁我哋唔會一開始就喺 volumetric flask 入邊先，我哋會用個 beaker 係 dissolve 咗先，因為容易溝啊嘛。咁之後第二步再 transfer 去嗰個 volumetric flask，我用 VF 表示啦。volumetric flask 前面一定記住，一定要加嗰個嘅 volume 嘅，即係題目會同你講㗎啦。你用邊個 flask？咁通常都係250 cm³嘅 volumetric flask，記住一定要寫嘅呢個。咁之後啦，我哋第3步就係要 rinse 嗰個嘅
beaker 啦，因為你頭先用嚟溶嗰個 substance 啊嘛，咁我點知會唔會有 substance 殘留咗喺上面咧？咁所以我就要 rinse 佢咯。咁但係 rinse 完你唔係倒咗就算㗎嘛，你唔係清潔佢嘛，你要因為我 rinse 佢就係怕有嘢殘留喺上面，咁我 rinse 佢就係等殘留嘅嘢全部溶晒落水啦100%，咁之後我再將嗰啲剩低嘅嘢倒翻落個 volumetric flask。咁個英文上嘅講法就係 transfer washings 啦 to volumetric flask。咁最後一步啦，就係加水 until 嗰個 graduation mark。graduation mark 就係話一開始你咪講話幾多 cm cube 嘅 volumetric flask，譬如250 cm cube，咁佢250 cm cube 嗰度咧會有條線嘅，咁嗰個就係叫 graduation mark。咁一般喺個樽頸個位啦。咁之後你就加水加到去嗰個位咯。咁之後就最後嗰步就我都講埋啦，穩陣啲。雖然有陣時有啲年份係唔需要寫，就係要 stopper 嗰個 flask 咯，即係冚蓋啦。之後就 shake thoroughly， 即係搖勻佢咁解。咁就你寫齊晒5步就，因為2分就寫呢啲就寫齊晒5步咧就應該冇問題啦。咁之後就另外啦，有啲嘢想提翻 indicator 嘅選擇。indicator 我哋有陣時係有限制嘅，記住永遠係有個 strong 嘅 acid 加 strong 嘅 alkali 咧，應該係咁講。strong 就係 S 咁解咯 ，weak 就係 W 咁解咯。咁呢個就係 strong， 呢個係 strong weak strong weak 4隻 case 啫，係啦。咁就我哋話揀咩咧？咩做 indicator 啊？呢個咧就冇所謂。strong 加 strong 係最萬能嘅，你咩都得啦。strong 加 weak 咧，記住一定係 methyl orange 嘅。weak acid 加 strong alkali 必定係 phenolphthalein。咁之後下面 weak 加 weak 唔使做 titration， 唔會有 titration 係 weak 加 weak 㗎，係啦。咁所以就你呢3個 case 啫，係啦。咁就係咁嘅樣咯。係啦，咁至於點解咧？因為 methyl orange 係比較 pH 細過7嗰邊轉色啊 ，phenolphthalein 係 pH 高過7嗰邊轉色啊，咁所以我哋會咁樣揀，係啦。之後最後salt preparation， 我覺得都有機會考呢個。咁 salt preparation 咧，其實我哋係話有3種嘅，有3個 case 啦。咁其實就係分別咧，係我哋嘅叫做咩啊？嗰個就係 prepare insoluble salt 啦。咁就係由 soluble 嘅，因為我哋即係 salt preparation 咧，通常都係一隻 acid 加一個 base 咁樣嘅。咁我哋就係 soluble 嘅 acid 同 base， 兩個 soluble 即係出 insoluble。咁之後一係就 soluble 加 insoluble 嘅 product， 之後就出咗 soluble 嘅，即係一隻 soluble 一隻 insoluble 嘅 reactant 咯，出隻 soluble 嘅 salt。第3隻最麻煩嘅，亦都係從來冇考過嘅，印象中 soluble 加 soluble 出 soluble。呢個係最鬼麻煩嘅，下面嗰個，上面嗰兩隻都 OK。呢隻就考過，呢隻都考過，唯獨下面嗰隻係未曾考過啫。而 salt preparation 咧，好似都至少2年冇考，印象中好似係啦。咁所以都我覺得有機會，即係甚至我唔知，如果好人嘅話就 essay 啦，因為 essay 出 salt preparation 其實基本送嘅啫，因為你係背定成個框架入去嘅，可以係。咁就呢個講得好快。咁就 soluble 加 soluble， 我呢度約咗講就算啦，因為我覺得即係如果出嘅話，比較大機會可能係下面嘅啫，係啦。咁soluble 加 soluble 就 insoluble 啦，即係簡單啲嚟講，兩隻嘢溝埋啦，係咪？咁之後就會出咗 precipitate 啦。咁其實你最緊要有啲 precipitate 之後，你要 separate 佢嘛，你要做 filtration 啦，去 collect 嗰個 precipitate 啦，係啦。咁之後咧，下面之後你 collect 咗啦嘛，咁之後你就要去洗咗佢啦，之後就 dry with filter paper 啦。咁你又唔好寫到咁 hea 啦，唔好咁寫 wash 啦，你話 rinse with deionized water 啦，我想寫 di water 啦，rinse with deionized water 啦。咁之後若果呢個點樣咧，都出過啦，其實之前好似印象中係出 MgSO4，我冇記錯，唔係好記得。係啦，咁就 soluble 加 insoluble 出 soluble， 就係話你要加 excess 嘅 insoluble 嗰隻 product。即係舉例，譬如 prepare MgSO4，我記得好似考過。
咁譬如用 MgCO3 同埋 H2SO4 prepare 啦，我哋點樣 prepare 咧？記住係加 insoluble 嗰隻要 in excess 嘅，即係 MgCO3 係 insoluble 嘛，我哋加 excess 嘅 MgCO3。個原因我哋要確保所有嘅 H2SO4 咧係 react 晒嘅，係啦，咁樣就唔會 contaminate 我嗰個 solution，即係我唔會 contaminate MgSO4 個 solution， 係啦。咁所以我哋就加落去啦 excess， 咁之後咧 excess 咁多咗嘅 solid 啊嘛，我哋就 filtration 啦，係咪？咁之後你就會有個 solution 啦，就係 MgSO4 嘅 solution。記住之後就走去 heat 佢啦，之後就 hot saturated 嘅 solution 啦，等佢變。咁之後再慢慢cool down 去出 crystal。咁之後最後嗰步咧，又係啦，用 filtration 去 obtain 嘅 crystal 啦，之後 rinse with small amount of cold deionized water， 因為呢個牌用 small amount of cold 嘅 DI 水，係啦。咁之後最後就 dry with filter paper。咁其實有個口訣就係 filter wash dry，因為每條 salt preparation 咧，其實基本上最後都係 filter wash dry 嘅。你發覺呢度 filter wash dry 呢度又係嘅，攞咗 crystal 之後啦 filter wash 之後 dry 係啦。咁其實每次都係咁嘅啫。咁就 soluble 加 soluble 呢個就比較麻煩，因為點解咧？我哋分唔開嗰啲嘢，咁所以其實呢個反而係一個比較特別嘅 case，就係用 titration 去做。咁我哋咧其實有個其實兩次嘅 titration， 記住第一次咧係要加 indicator 嘅。舉例其實我可以 prepare 譬如 NaCl 咁樣先算咯。咁其實我會知道佢係 NaOH 加 HCl 係咪？咁但係煩嘅位就喺度啦。我 NaOH 同 HCl 要啱啱好加到嗰個 end point， 我先至叫做啱噶嘛。因為若果我過咗 end point， 即係either 係 NaOH in excess 或者 HCl in excess， 咁啊出到嚟咪 contaminate 咗一個 solution 咯。咁所以其實唔理想啊呢個狀態。咁於是其實我哋就會係用 indicator 去判斷佢究竟係邊一隻，即係判斷係要幾多個量先啱啱好達到個 end point。咁我就確保 NaOH 同 HCl 係 completely react with each other。咁之後先至去 prepare 個 solid。咁第一次 indicator 啦，我會落 indicator， 原因可以 determine 嗰個 end point。咁點樣 determine 咧？就係話即係好似你做 titration 咁樣咯。舉例之後，我就可能知道，原來要36 cm³ 嘅某隻嘅 NaOH 先可以同呢個27嘅 cm³ 嘅HCl react 嘅咁樣。咁每次都唔同嘅，因為 concentration 唔同，係啦。咁之後我舉例啦，36個 NaOH 就可以 react with 27個 HCl 咁樣先算。咁我就攞到呢個 end point 就知道啦，係咪？下一步我就會攞去做第二次嘅 titration。咁呢次嘅 titration 就係直接落36 cm³ 嘅 NaOH， 落去27 cm³ HCl 之後唔用 indicator。咁樣我就好肯定去到落到去嘅時候咧，嗰杯溶液其實係一個處於 end point 嘅溶液，但係我唔需要用 indicator 去 test，因為我上一次已經 test 咗啊嘛。咁之後嗰一兜就係啱啱好係一個完美嘅 NaCl 嘅 solution。咁之後啦，又係 filter wash dry 搞掂咯。咁唔係 heat 啦 ，heat 去到hot saturated solution 啦，cool down 啦，之後 form crystal， 之後先至 filter wash dry。咁就係咁樣咯。咁係啦，有個 soft preparation 就小心啲呢度咯。係咯。如果我講得唔係好清楚，你就WhatsApp 我咯。係啦，我再同你講翻。咁呢條片比較長，我可能都有得下一 part 啊。咁就係咯，去到 X and base 呢度暫時就係咁樣。之後我會再有第二 part 嘅係。